Hello，大家好，大家好。今次我咧就講呢個咧就係迷你嘅膽機啊，Docker Audio 啊。咁咧佢就係響國產嘅，咁個型號就叫 T6 Pro，咁啊黑色嘅。咁啊點解會講佢咧？因為今次咧我個電腦啊，咁啊個喇叭就壞咗，咁我諗住買個電腦喇叭嘅，咁但係我就發現到有一個迷你嘅膽機配喇叭都係千鬆蚊咁樣。咁所以我就買翻嚟試下啊，翻到嚟個效果又幾好喎。咁我可以介紹俾你哋睇下，研究下啫，大家一齊。嗱，而家呢一台呢，就係嗰個迷你嘅膽機啦，佢好細嘅啫，嗱咁樣嘅。但係呢，佢如果你有聲嘅話呢，佢呢個標呢，兩邊就標左邊同埋右邊就會喐動，睇佢個頻率咁樣嘅。而上邊呢，就有呢個掣啦。上面有啲掣啦，譬如 Super Bass 啊、Bass 啊、Treble 啊呢啲咁樣嘅，咁啊 Volume 啊咁樣嘅。咁佢有個好處，我發現到啊，嗱佢有兩支膽啦，佢嗰個扭咧係唔同一般，一扭就扭晒嘅。佢係入邊好似粒波子咁，即係好似貴價機嘅扭掣咁樣，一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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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去嘅。咁係唔係一般嘅扭掣會做到呢樣嘢？佢係用咗啲靚料，即係起碼每一段都有扭下，即係有一粒粒咁棘住咁樣嘅。咁啊，如果一般嘅平價機一定唔會有呢個咁嘅開關，即係咁嘅扭掣啊，按鈕式嘅每段按鈕式嘅掣啊，就唔會咯。咁啊，同埋佢如果播緊咧，佢就會喐動啊。咁樣有兩支膽咁樣嘅，有兩支膽。咁啊，後邊咧就有一個插住可以 WiFi 嘅。咁佢有幾組輸入嘅。嗱，我哋因為我綁死咗啊，我而家移一移去睇下先啊，移一移過嚟睇下先。嗱，佢後邊咧兩組 RC 輸入，一組3.5 aux 輸入，咁就跟住咧就係全部鍍金插，呢個咧就係藍牙天線。咁即時你會有3組輸入，一組藍牙天線咁樣啦。咁啊，另外外判嘅喇叭咧，我因為就我呢個擺設啊，所以我揀個3轉嘅喇叭擺喺度，等佢好擺啲咁解嘅啫，啊，好擺啲咁解嘅啫。好啦，咁我哋將佢扭咗 BT 藍牙呢個掣之後咧，咁跟住我哋可以用個電話嚟配對啦。咁我求播啲歌。嗱，佢就有 volume 啦，嗱，咪標，嗱就係咁樣啦。好啦，咁如果我去翻呢一個 CH1 咁樣啦，咁我跟住求其響 YouTube 啊或者電視、電腦啊咁樣揾啲歌出嚟咁樣。比想像中個聲係幾好嘅。咁我都係普通用 YouTube 咁樣播嘅啫，但係呢聲真係 OK 唔錯嘅。嗱，可以見到用料都精確嘅，以我咗，但係你咁嘅價錢啊，以1000蚊樓下，你睇下，所以俾大家參考下咯。嗱，佢點解我會特登去介紹咧？因為本身咧就諗住呢個電腦喇叭嘅，但係我上網見到有一個咁樣嘅機，夾埋晒咁樣都係1000鬆蚊左右，咁所以我就買翻嚟試下，又發現個效果幾好喎。起碼呢部機用啲料係靚料，有兩個標左右都會發下，即係俾你睇到嗰個音頻嘅喐動，又有兩支膽喺度，後邊嘅插係鍍金插，又可以用呢個藍牙傳輸，咁啊一定要配個火牛咯，佢有個火牛跟埋嘅，你跟埋佢就得噶啦。咁跟住喇叭就睇你自己愛幾大啦，即係當然上網揾啦。咁我就翻我個電腦位就配咗呢個，咁出嚟個效果真係比我想象中 OK 咯。嗱。
我都係喺 YouTube 度咁撳出嚟播。所以咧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咧，都可以上網 search 下呢隻牌子，研究下。佢都有幾款型號嘅膽機嘅。不過我呢個夾埋出嚟都係千鬆蚊，喇叭就連呢個擴音機，我覺得幾好咁啊！我是介紹俾大家可以研究下玩下。咁啊，下次再有新嘢就再通知大家。